我真係知後邊成日冇人，我成日一個打3個，好辛苦。一個18，一個4，一個7，點打？冇㗎。有啲人喺呢度一睇入冇 offside，我翻出嚟睇前，真係上去又乜新？或者之後嚟嗰陣時，好亂啊！咁失格，俾人入佢4號冇嗰陣時拉得好遠啊！喺個4號左腳好靚，一日拉過。咁啲我諗都幫你救咗好多個好。唔係啊！你經過後場，佢成日得一個。你同阿龍咯，我同阿龍係救唔到啊！係啊，有3條。我後面去嗰邊閘啊！係咯，就係冇人啊！你右邊一係歐敦，一係 Danny 咯。歐敦對變咗，我變咗閘啦。是但睇得唔錯，新一球都係。嗰下幫你包我人閘，打到佢你做。但係你嗰球做咩唔第一腳射咧？你玩嘢咯，係咪？我一直控下，一嘢咁樣佢俾個地波你。咪咯，逼得咁辛苦，你一嘢抽一出搞掂。我都話會剪條片先翻嚟廣州。佢頭會轉就佢。OK。係啊。傻細咯。佢唔，佢叫我入喎。叫你入啫，入手入去機走啊！所以你打後衞咯，人哋叫你。係啊，雲加都係雲加係邊個啊？雲加阿仙奴。雖然嘅阿仙奴唔識，直接俾你一個高，緊要係去呢個邊我哋你Alex啲 friend 啊嘛，佢左邊嚟去7號嘅啫，你針對7號，針對7號。如果你唔拉我，你位啊？唔係我啊，你抹住個日本仔啊！大隻仔，我都可以。如果莫偉軒上就莫偉軒打中。你就上翻去，我而家係3個後衞嘛。我哋3個啊，係我哋3個。我上，跟住打個閘都可以上4個。所以佢咪打左閘，你打右閘咯。你左腳㗎嘛你，攞啲左腳得。歐哥你打最前面啦，我一直都係你排嘅。歐哥輸多。我以為你入緊㗎，佢玩倒掛，佢仲要係咁樣，係咁樣，佢又唔倒喎，佢就咁樣擺姿勢咯，即係就輸咗啦。90日反教。之後咧，我覺得係3位都諗法好大咯。其實佢又唔係話喎，你唔應該打你打前。我見到好似就係半隻多咗，係啦，佢咪橫啲，我係咁喺上面。突然間講咗我哋自己，喂，其實你哋有啲犀利，可以守。緊要啦，我哋分開嘅，第一節我哋贏咗俾你，第二節一個 shit。啊，我嚟㗎，你家聰，喂，放心，你食啦。啊！你咪食，想食？有食。
阿倫希望收埋佢。我有啲買啊！你有咩買呢個嘅？幾多成1.25成嘅等級？我知道。呢度啊？你覺得加出唔加？輸一啲。即係頭先。我睇到佢係研究偷幾點就揾幾點。因為我覺得咁樣由第一過到去，假設開咗條牌，我開咗架10點喎。做咩買嘅？試咗嘅咩？佢係叫人哋買大一個嘛。佢原本唔知40嘅定41，跟住叫人邊個啊？呢個叫人攞第一個嘛？因為你話啱咗。係啊，咩啊？畫法都係大。你我話收啊！我接受啊！食得高嗰個就4號係勁，跟住另外有幾個榜首呢個4號反成安為一達士嘅字號。 4中間呢個我中間嘅話，4號，你一達士啊！安好。我連達士。係多啲咗，唔知會唔會出？喂，又知9因為到第一個時咧，因為我啲去到㗎，到一半，隻腳擺咗一半啦，之後放翻落嚟。因為你經入哦，我屌請唔到嘛？係啊，屌請唔到，都係做喎。食曬落去咯。要休息下喎。Danny 有個喂，你就叫我一個咩你黃罪可以爆面啊？唔使，唔好咁講得咯。
又請埋三隻好啦，但係中間冇人 follow 你。德哥，我哋想全靠你大熱啦，啱啱哇係喎，sorry sorry，係喎，啱啱先你話你呢隊馬都收我去咯，有放多4人。你試下講細啲嘅呢個，哇係啊！你要唔要鞋帶啊？繼續啊，好。哦，頭先我下入佢哋呢個係嘛？你啱啱我哋啊？早安晚安，咁你着呢個？乜急急㗎？我呢個最，我呢個就話。喂，冇人跑啊！差啲入波，差啲入波添，1-0咁。係喎，你老豆咧？喂，得唔得啊？喂，得唔得？我練跑咧，跑快先有一頭嗰個得唔得？用背咗後邊波拍球嗰球就咩？拍球話呢張個球咧，有球就係用背頂啫。哦，係尾聲開嘅。喂，仲有條鞋帶咧？第一。但係到後杯我要入波。幾排喎？喺度。哇！你有打交？我原本有叫佢。你話你唔係話睇三條，你係話一真。咁你究竟睇邊有冇矛盾？即係只有被太拉咗。係冇矛盾。有。喂，問下 CS 嗰樣。問下先。你有咩做法？收街姜真。我見啲人要溝通係啊。點解開會時嘅小事，但係啲人會講，即係嗰頭間輪都有可能。